我試一隻俾你睇下。嗯。我哋唔需要，點解佢哋咁需要？嗯。OK。嗯。Thank you，唔該晒。我個 friend 話，我個 friend 話我有問題。佢話我唔中意 sex 嗰啲人係有問題。個個都唔同嘅。係。我比較中意嗰啲旅行或者做運動嗰啲健康啲嘅嗜好。係啊。真係。係啊，我好中意旅行。即係你中意同你個女玩係唔係？係啊。我好中意同啲小朋友旅行啊，影相啊。如果拍拖都係嘅，我比較中意嗰啲。你放隔離啊？係啊。放隔離。係，因為咧，佢嗰邊咧，佢盞燈咧照得唔係幾好。一齊食飯都 OK，但係一齊散步或者傾偈，我中意或者同男朋友一齊做運動啲，我覺得好開心。咁樣真係開心啲。上個星期咧，我去過大澳。大澳。好玩。好玩。同埋我唔因為我其實好中意中意大澳咧。廿幾年前咧，呢度嚟香港做點講咧？旅行嗰陣時已經我其實愛上咗嗰啲大澳。哇！好特別嗰啲風景啦，屋嗰啲銀紅嘅顏色嘅嗰啲屋企，同埋嗰啲橋，同埋啲海上邊嘅嗰啲點講咧？嗰啲屋企。嗰啲船。呢個係咩屋啊？咩？鬼屋。鬼屋係鬼屋嗰啲，我好中意，佢好特別。但係你今次大澳嗰啲咧鬧鬼嗰啲屋啊。係，我覺得哇真係好得意，跟住你唔驚嗰啲㗎？我好中意。如果我唔使屋企做教日文，因為好少學生有時間嚟佢大澳上堂，所以冇人會。好想嚟大澳。如果你啲學生嘅話咧，喺大澳嘅話，你會。我想有嗰啲鬼屋，跟住嗰啲唔係鬼屋，咩屋？住海邊。係。跟住每日都喺嗰度。好寫意咁樣聽海聲啊，聽音樂啊，嚟睇書啊，跟住自己或者我唔知自己會唔會煮飯，但係你自己煮飯喺嗰度，或者出邊或者 BBQ 都得。但我哋咧反而調翻轉，好中意日本喎。你睇下，就算日本咧話有海嘯咧，我哋都排除萬難都要去。你中意日本邊度？我中意，其實我咧，我就去過日本咧
福岡同埋福岡係啊，同埋嗰個大阪少少啦。我好想去沖繩啊，嗯，因為我覺得沖繩我中意比較自然環境，同埋我中意沙灘啊。係。但我嗰日個客咧同我講話，沖繩有咩好玩？沖繩啲嘢好落後，梗去東京同埋大阪啦咁啊嚇！我話好想去沖繩，我覺得沖繩好靚啊，啊！我都覺得沖繩真係好靚，嗯。同埋我好中意睇漫畫，我成日睇親嗰啲漫畫咧都係沖繩嘅。嗯嗯嗯嗯嗯我好即係咧，可能我如果唔係怕地震嘅話咧，我都好想日本咧居住。嗯，沖繩咧其實咧好少有地震，哦嗯，因為嗰啲地理嘅理由咧，哦沖繩就點有少少真係好，或者你唔會佢知道已經有咗佢地震咁哦係啊少嘅，因為之前我去。少少。因為我之前咧，我去台灣玩咧，佢哋咧啲導遊喺度，因為台灣都成日地震噶嘛。嗯咁咧導遊講話咧，如果你嗰個地方成日地震嘅話咧，好輕微地震咧，佢唔會咧會發生嗰啲大地震㗎。即係佢話咧，如果你個板塊唔喐嘅，突然之間地震咧，就會好嚴重咯。咁同埋佢如果係沖繩，你可以由自己屋企咧，就唔冇咁高嘅。哦就好啲。係啦。因為咧，我成日睇嗰啲旅遊節目啊，同埋咧睇咧，即係以前好中意睇日劇咁，我哋成日煲日劇嘅。我覺得哇，入邊啲人咧好靚啊，總之乜都係靚啦，好想，跟住都覺得好靚。同埋價錢就好啱佢。係啊。唔可以咁貴。係啊，同埋咧，我嗰時候咧諗住，我老公都話想去多一次日本啊嘛，因為我哋好想睇紅葉啊。但後期咧就有咗最細嗰個女啦，即係我細女，咁跟住去唔到啦，因為細女健康問題咧，要成日入醫院啊。咁我哋都唉算啦，就冇辦法啦。我哋咧等最細嗰個我細女咧，最細嗰個咧等到翻小學啦，可能2、3年級咧，我哋就會去日本啦，去多一次日本。因為我哋好想去多一次日本，但因為咧妹妹實在太細個咧，好煩啊！爸爸話唔想同佢去啊，因為佢咧太百厭啦，妹妹好百厭。佢會跑嚟跑去咧，佢會咧又攬喎，成日要抱喎，咁我哋唔想抱啊嘛，太攰啦。係喎，我女，我都咧見到好多爸爸媽媽咧，可以抱住小朋友行下，真係唔所以我容哋易。係啊，所以好攰啊。跟住咧，因為以前咧大女嘅時候咧，佢唔會抱噶嘛，但係而家細女咧，因為佢體能上咧，佢會唔點講咧？因為唔係話佢想，唔係話因為咧我哋唔想，因為佢係自己身體上咧有問題啊，佢唔好行得太耐，行得太耐咧佢會攰啊。咁所以我哋容易攰。係容易攰啊，所以我哋就要成日咧唔可以，因為佢已經大個咗啦，咁我哋好攰啊，我唔想抱咯。其實咧有陣時因為咧嗰時候我而家翻學咧，我都要同佢推住 BB 車啊嘛，因為我屋企遠啊嘛。咁如果佢一個體能正常小朋友咧，我唔會俾佢抱佢嘅。但係因為冇辦法，因為醫生同我哋講咧，佢係比一般小朋友容易啲，體能上嘅嘢係攰啲，咁冇辦法。所以我老公就話唔好啦，唔去。即係等佢大個啲咧，等佢體能上咧好翻啲咧，即係咧起碼唔使成日要抱啊嘛，因為抱啊真係好攰。你哋揸唔揸車？唔識揸車。你如果咧你可以揸車就你去日本旅行就好容易。而家我同我媽咪都行路就好慢，同埋好容易攰。但係你如果你話去嗰啲福岡嘅九州嗰啲地方咧，就唔使行路。成日都揸車，跟住落車就即刻入鋪頭或者去參觀地方咧。不過我哋到時都會跟團。跟團都 OK，跟團就容易啲。我坐巴士。不過咧都等如果一個小朋友我唔理佢，我可以自己自由活動咯。但如果我帶住兩個咧，一定要爸爸要一齊去咯。因為咧我又唔想帶住一個，另一個又冇得去咧，會唔開心啊。你可以一個一個啦。今次就好似家姐一齊，下次就妹妹一齊，因為佢哋中意嘅嘢都唔同。
一如果一樣㗎。係因為咧佢哋咧我覺得好得意嘅，因為而家咁細個咧，其實佢哋咧就會中意啲嘢一樣，可能大個就唔一樣。因為家姐想要咩咧，阿妹都想要咩，阿妹有嗰樣嘢咧，家姐都想要咯。即係妹妹中意佢姐姐中意嘅嘢。係啊，乜都原本咧中意以前咧姐姐唔中意着裙嘅，見到阿妹着裙咧，佢又好中意着啦。就係咁咯。好得意。係得意嘅，但係有時候咧都好煩啊兩個。有小朋友有小朋友好嘅，不過咧有小朋友就你會好多嘢咧，就係翻工作上咧，可能咧如果有人幫你睇住咪好啲，冇嘅話你請工人咧又唔係唔好，但係而家啲工人又好難請喎。而家一個鐘要幾錢？佢唔係計一個鐘，佢係計一個月咧5,000-6,000蚊咯。5,000-6,000蚊。同埋咧，佢要睇下你咧，即係咧，我聽我個啲客講咧，佢哋啲工人咧都會睇我哋個家庭咯。即係如果太多小朋友，佢唔想做㗎。係咩？係啊，佢中意咁樣係啊，佢中意嗰啲咧冇小朋友啊，最好有老人家，因為老人家唔識講嘢啊嘛。係喎。因為老人家就坐喺度，你就係煮餐飯俾佢食。老人家又唔好似小朋友，我要出去玩啊嗰啲又唔使。淨係咧，即係特別嗰啲坐輪椅嗰啲老人家，你就係幫佢沖涼啊、抹面啊、做嗰啲，其他嘢咧又唔使噶啦。同埋老人家食嘢又唔奄尖嘅，你小朋友嗰啲咧，你唔可以俾呢啲佢食啊，又唔可以俾嗰啲佢食啊，可能咧有啲工人姐姐就唔中意咯。係喎，要求好。係啊，要求好多係喎。我有一個菲律賓嘅朋友呢，佢呢真係呢做嗰啲 helper 呢，咁佢話呢佢中意呢幫手嗰啲因為呢好似白人，好似一個男人嘅佢中文住，跟住佢唔喺一個家庭做嘢，有好多嗰啲獨生嘅外國人男人，跟住佢哋嘅，哇真係唔使煮飯。唔使湊 BB， 唔使嗰啲晨步放狗，真係好簡單。係喎，呢個工作其實 OK 喎。所以佢做嘢嗰陣時，佢嗰啲 boss 都係公司做嘢嘛。所以佢有鎖匙，係去佢哋屋企，跟住2個3個鐘做嘢，好似清潔嗰啲。係。仲有咧，好簡單。仲有我個客咧。個工人姐姐咧，佢都好驚個工人姐姐同佢老公有啲咩。我嗰日咧見到佢工人姐姐咧，其實咧嗰日咧，工人姐姐都係阿姨啊嘛。唔係啊。唔係啊！佢請個工人姐姐好後生㗎。係咩？係啊，因為嗰個工人姐姐咧，佢話個樣咧似20零歲咯，30歲。咁我個客咧可能40幾歲啦。咁個工人姐姐嘅身材咧又好苗條喎。因為嗰日咧，咁擔心。因為咧嗰日咧，因為佢住我屋企附近㗎嘛，住我媽屋企附近。咁嗰日我哋去游水嘛，佢打電話俾我咧，佢話佢個女咧揾咗我個女個教練一齊游水嘛。我話好啊，因為佢初嚟嘅時候咧，佢話咧，佢叫工人姐姐唔好着呢啲衫，因為咧驚咧整到佢個女。跟住咧，我覺得奇怪，原來我見到個工人姐姐，我突然之間喺度諗啦，因為工人姐姐唔係差嘅。因為工人姐姐又係後生咧，佢個身材又好啦，咁又後生，咁你知有陣時候，我都會擔心佢。係啊，佢應該要請一個咧又肥啦，又老嘅工人姐姐，咁就起碼咧咁我就安全啲咯。因為嗰個工人姐姐個樣咧又唔係話差嘅，後生嘅，個樣咧，即係咧。你係即係咧，首先我都覺得係有少少爭啲咯，因為咧你要睇下自己啊嘛，因為如果你工人姐姐又後生過你，身材又好過你，咁個樣又唔係太差嘅話，其實都驚嘅。係啊，我都會驚。咁加上咧，咁個工人姐姐，又後生，自己有時唔係成日喺度，咁
咁佢僱主可能有機會，即係佢老公有機會同佢日久生情啊嘛，好多咁樣發生咗。同埋咧，如果個工人姐姐温柔啲，咁你冇咁温柔嘅話，咁可能工人姐姐就咁樣同佢一齊咗咯。我諗啫，可能應該都唔會嘅，因為佢老公咧係咧炒咗個工人，係專登要呢個工人㗎，但係呢個工人唔識做嘢㗎。咁我見到個工人之後咧，哇唔怪得啦。咁呢個樣呢個好睇啲。本來咧，我覺得如果我請一個嗰啲工人咧靚啲好啲，但係如果有老公，咁唔好就係會擔心。係啊。咁你啲工人姐姐唔理啊，佢有錢就得，加上你屋企又有錢喎，咁佢都想快啲咧，即係咧，佢唔一定同佢一齊㗎，你俾錢我咯，冇所謂啦，我有錢就得啦。咁有啲工人姐姐冇所謂㗎嘛，我打工都為咗錢啫。台灣有個女藝人啊，佢老公同佢媽一齊咗啊！我睇一個台灣節目，嗰個女仔，即係嗰個女仔咧，佢老公咧同佢媽搞咗一齊，同佢媽一齊搞婚外情，自己媽咪嚇？點可能係啊？跟住咧，佢媽咪就係好後生。佢媽咪咧又唔係好後生嘅，但係咧即係正嘅成常咯，即係又唔係話肥嗰啲嘅，身材都 OK 嘅。咁個樣咧又唔係話好老，好識打扮咯。咁你台灣啲人好中意好識打扮噶嘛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因為佢要翻工啦，咁佢媽咪咧就幫佢湊小朋友嘅。咁湊小朋友咧，咁咧一齊住啊嘛。咁因為佢媽咪同佢爸爸咧都未離婚嘅，兩公婆一齊嘅。咁因為佢生咗兩個小朋友咧，咁佢又需要做嘢啦，咁佢老公都需要做嘢。咁佢媽咪咧就間唔中咧就過嚟幫手咯。咁佢媽咪咧就係咧嗰啲咧，就日日煲湯俾個老公飲啦，跟住對個老公好好啦，咁佢覺得以為係正常嘅。誰不知佢媽咪咧就係咁樣咧，就同咗佢老公一齊咗，因為佢啲鄰居咧，即係隔離嗰啲人咧，就同佢講話，你見到你老公咧同你媽咪咧成日一齊嘅喎咁樣，跟住咧咁佢有一日咧就專登早啲翻屋企，就跟住見到佢老公咧同佢媽咪咧就 sex 緊。跟住咧，佢情願咧點解會咁㗎？佢話咧，佢唔知點解佢媽咪咁覺得好嬲咯，就同咗個媽咪咧斷絕咗關係啦，就同佢老公離咗婚啦。好恐怖啊！佢話問佢媽點解可以做得出咯？咁樣嘅媽咪。係啊，跟住佢老公咧就同佢攤牌咯。你知唔知咩叫攤牌啊？攤牌咧就同佢坦白啲講，佢話咧係啊，你兩母女都同我上過，即係同我 sex 過啊咁咯。即係佢老公覺得好威咯。佢媽咪咧完全咧就話，因為你成日翻工啊嘛，咁我哋情不自禁咧，咁咪搞埋一齊咯。即係你唔好怪我咯咁啊。但佢話你同爸爸一齊未離婚嘅喎。哇，好誇張啊！好變態。
呢個係真係變態。我哋黐啲寫落去嘅，好唔好？嗰個媽咪咧，佢個樣咧，都好，都好似着啲衫啊，都好識打扮嗰啲咯。即係唔係話嗰啲，哇好肥啊嗰啲，好老啊嗰啲，佢又唔係嘅，佢媽咪係都係打扮得好靚嗰啲咯。個樣唔係話特別靚嘅，但係咧係衣着方面咧好好咯。同埋個身材又唔係嗰啲好肥啊嗰啲，哇好肥嗰啲，佢身材咧就正常常嗰啲咯，唔肥嘅。我覺得好後生嗰陣時咧，男人女人都係着乜嘢都 OK。即係話着牛仔褲同埋好簡單嘅 Uniqlo 嘅白色 T 恤都真係好睇。但係如果我哋咧，但係咧老啲咧，真係要識打扮。係啊。打扮同埋唔打扮咧都唔同嘅。即係可能你個樣咧，可能已經係但係咧你識打扮個樣咧，同埋身材咧出得好咧，其實就好唔同啊。最緊要身材咯 ，body 咯，千祈唔好話好肥嗰啲。咁我嗰日咧，我肥咗，我即刻去減肥。你好瘦㗎！唔係因為之前我肥少少，我要減肥啊，即係唔可以俾自己肥。你對自己太嚴啦！唔係。你個面咧都點講咧？佢唔係我面就好圓。我中意你塊面圓啊！係啊，塊面圓咧，骨膠原嗰個 quality 好好嘛。你塊面瘦咧，唔靚啊！我中意你塊面咧圓啊！我中意你個面呢個你部分你尖啲，佢咁樣。得㗎，好。濕啲，佢靚啲。我唔中意啊！但係我嗰時候想肥咧就肥塊面咯，但係一肥，哇成個身都肥晒就唔好啦。你好瘦。
黐啲蛇啊？譬如好簡單嘅幾個大粒卜卜卜咁樣。好啊。白色。或者你覺得唔知，或者而家我中意大個珠珠，所以嗰啲白色嘅珠珠都 OK。好。珍珠。珍珠，好。點用布丁？珍珠。尖啲好睇啲。尖啲啊？尖啲。好啊。或者呢個前邊，淨係前邊尖啲，點講？唔係，呢度尖啲。咁咩？好唔好啊？
咪中年啲咁嘅豬豬。嗯嗯嗯。就咁，好唔好？嗯嗯，OK。好。而家好多小朋友咧拍拖，哦。太細個，有小學啫。嗯嗯。以前香港冇。嗯。日本就呢，我年代都已經有。其實咧，我點講咧？因為以前咧冇咁多嘅，嗯。即係咧，就算咧你有咧，都係唔會講出嚟咯。但係而家啲小朋友咧，佢哋冇所謂嘅，我拍拖啊嗰啲咁嘅嘢嘛，即係我有同邊個一齊啊嗰啲咁。不過咧，香港小朋友讀書壓力好大，同埋而家大陸都係咁咯。香港好多小朋友咧，有幾個跳樓自殺死咗。呢個真係，日本就冇啦。我哋呢有嗰啲點講好衰嘅朋友。嗯。呢個唔知好似英文嘅 bully。哦。所以，幾個學生或者一班同學一齊呢，對一個欺凌。欺凌。呢個就呢好犀利。即係日本。真係，係日本。大陸都有，中國都好多。香港咧就唔係冇，但冇你哋咁咩咯？因為咧大陸咧佢哋咧係欺凌事件係好犀利㗎。所以我哋要成日同小朋友講咧，你俾人蝦咧，一定要同屋企人講咯。因為啲小朋友唔夠膽講，驚啊嘛。但係因為佢成績冇咁好，所以自殺就真係。因為父母啊。因為咧父母咧好大壓力俾佢哋啊。因為父母同點講咧？因為咧我之前咧聽一個媽咪講咧，佢個即係佢咧就係讀書，可能咧就係比較懶散啲啦。哇！跟住咧父母係媽咪咧攞支棍咧毆佢咯，打佢。香港人。香港。係咩？其實唔得㗎，但係佢自己喺屋企做，你唔知咯。我都唔知㗎，佢自己都講㗎。因為咧香港咧太注重嗰個學業成績啦。學校嘅成績真係冇乜意思，其實冇咁緊要。唉，唔係嘅，香港唔同喎。香港咧乜都係講成績行先。跟住咧，佢哋成日揀到學校咧，都唔係為咗小朋友。
即係人哋覺得呢間學校咧係名次好啲啊，或者咩咧，佢就帶個小朋友入去。正如咧，我識一個家長咧，佢個小朋友有自閉症。你知唔知咩叫自閉症？即係唔中意同其他小朋友咧接觸得唔係幾好啦。咁咧？明白。即係情緒有少少呢個唔問題。係性格嘅問題，嗰啲大腦。係啊，大佬。已經有呢個點講呢？係啊，跟住咧，佢咧就因為咧，但係咧，佢就聽其他媽咪講話，呢間學校好啊。其實呢間譬如另一間學校咧，可能咧啲老師係好好嘅，好有愛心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佢都諗住話去揾一間有愛心嘅學校。結果咧，佢就覺得呢個學校嘅名次咧，即係譬如好叻啦，呢間學校咧出名啲學生係比較叻啲啦。咁佢都中途咧就改變咗主意咯，就去嗰啲叻個學校咯。但係可能自己小朋友咧，咁我嘅情緒有少少問題啦，但係佢就唔諗呢啲嘢咯。就諗住邊間學校咧讀書叻咯。咁因為之前我個朋友就咁講嘅，佢話如果你小朋友係讀書聰明嘅話，去邊間學校都會聰明嘅。最緊要咧，呢間學校啱唔啱你自己小朋友咯。因為咧，因為咧嗰間學校咧，可能咧就係咧學業上咧，佢哋唔係太追求學業上嘅嘢啊。但係啲老師咧就好有愛心嘅。即係你學習上咧，你唔叻都唔緊要嘅。即係老師會體諒呢個小朋友嘅。但係咧，其他學校咧就可能咧，佢係好出名嘅。譬如咧，呢個學生咧，哇！即係咧哇！呢個學生咧讀書咧喺呢間學校喎，好好喎咁樣。但係咧，可能啲老師咧就冇咁有愛心咯。愛心即係最緊要，我覺得。尤其是小學生嗰陣時。係啊，因為不過可唔可以擺多啲嗰啲豬豬白色嘅？呢度。係啊，呢個第二個呢個中間嗰個咁。咦？我覺得係喎，唔記得擺，我唔記得咗。多啲白色，我覺得靚啲。我唔記得擺，sorry。呢度。好想你睇我。我覺得嗰啲真係嘅小學、中學嘅成績真係嘅冇咁緊要，同你將來嘅冇乜關係其實，但係點講呢？嗰啲見到多啲嗰啲好好嘅成人嘅點講呢？生活你真係你好緊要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因為我覺得小朋友個性格咧，仲好過學習上嘅嘢。因為如果你讀書好叻嘅話，你學習上咧因為我覺得你生活上嘅日常生活中幫唔到你啊。同埋我覺得老師都好緊要啊。因為老師真係好緊要。因為老師會鼓勵你啊，令到你。但係如果有啲學校咧，佢好注重成績嘅話咧，咁其實佢又唔係一定咧咁關心你小朋友，因為你會影響我其他小朋友個學習能力咯。但係佢成日都鬧學生嗰啲學校，即係學生冇咗嗰啲自信係開心。係啊。跟住影響到佢全部嗰啲佢嘅人生。係啊。真係唔開心，冇自信。因為有時候咧，你學習上唔好嘅話咧，其實學校都好正常，因為咧老師係中意啲叻啲嘅學生㗎嘛。咁如果你讀書唔叻嘅話咧，你好影學校個名次，所以咧有時候咧就唔會理你㗎啦。即係會理嗰啲叻啲嘅學生咯。你嗰啲學生咧，佢就冇乜點理你㗎。所以。但香港咧人咧唔係咁㗎，香港咧佢哋咧就係。即就係咧，我唔理咯。總之我就學習上嘅嘢咧，就去一間好啲嘅學校咯。呢個你都係唔好嘅選擇。應該嘅係啦，將你仔女咧入你仔女可以做比較叻啲嘅學生嘅學校好啲，所以佢哋有自信。所以佢哋咧就唔會揀嗰啲有愛心。你其實同佢講話呢個學校咧，其實對呢啲小朋友咧
因為如果你小朋友情緒病嗰啲咧，其實咧係好需要人哋關心噶嘛。但係咧，可能咧呢啲家長佢唔諗呢啲嘢嘅，佢就諗住學校個名次啊，呢個名次幾好，好多人去呢間學校讀喎，咁佢忽略咗個小朋友唔開心咯。譬如咧，呢間學校咧，佢會同你講話咧，其實小朋友讀書唔緊要，最緊要，因為咧我有個家長咧，佢同我講話咧，佢個女女咧讀書學習上有障礙啊，跟住咧佢好驚學校咧嫌棄佢個女啦，但學校冇啊，學校同佢講話唔緊要啦，其實你已經好努力㗎啦，咁即係安慰佢，個女好開，即係佢喺學校都好開心咯。咁即係點講咧？即係你小朋友又唔係話讀書好叻嗰啲咧。咁冇辦法，唯有佢健康上要開心啲咯。但係有啲家長咧，佢唔理咁多嘅。總之我要呢間學校咧個名次要叻咯。即係呢間學校咧，哇你就好咧，入咗呢間學校好叻喎，你嘅小朋友好彩啊，即係咁樣咯。但係佢唔諗個小朋友啱唔啱呢間學校咯。咁如果佢離自己嘅水平冇咁高，但係入到嗰啲最好嘅學校嘅學生就真係每日都好辛苦。但係佢哋唔諗呢啲好辛苦喎，係家長滿足自己個慾望咯，就覺得哇呢個仔仔好好彩入咗呢間學校喎咁樣咯。係啊。即係佢哋唔諗下個小朋友啱唔啱呢間學校咯。佢又唔諗下呢間學校咧，都要培養人，都要咧佢要提升佢自己學校個能力噶嘛。好靚。冰冰。所以我都頭先一個社工姑娘咧，都喺度，即係醫院個姑娘咧，咪打電話俾我。咁其實咧，我要睇下我小朋友咧，我唔會話因為呢間學校好好啊，或者讀書啲小朋友好叻喺呢度咧，我真係要睇下我小朋友學習上咧，佢開唔開心最主要咯。因為如果你學習唔開心嘅，譬如你冇呢個能力去到呢間學校嘅話，如果佢咁啱收咗你嘅小朋友，咁你又成日同佢講話要心理輔導。其實佢可能都未一定開心。同埋啲老師咧，如果佢唔冇愛心嘅話，其實你小朋友咧會好似我有個朋友咁咯，佢個女讀名校。因為佢老公咧係好叻一個教授嚟嘅。咁佢由細到大都讀名校嘅，佢老公。咁佢自己讀嗰間學校咧都係好叻嘅。但係自從咧佢個小朋友咧同我個細女咧都同一個問題咧，佢就改變咗自己咯。佢就名校嗰啲咧，因為成績唔好或者咩咧，佢都冇乜點理你㗎。跟住咧，佢就同佢老公講話，不如試下第二間學校啦。佢老公唔想嘅，佢就冇理啦。佢就自己揾第二間學校咧，就普通啲。佢個小朋友轉咗學校咧，就好開心喎。因為老師知道佢屋企咁嘅情況咧，係好關心佢哋咯。但係有啲學校唔係咁噶嘛，有啲學校咧，即係名校嗰啲咧，學校比較出名嗰啲，佢哋唔想要啲咁嘅小朋友咯。我都聽你咁講咧，我覺得你同我講話學習上嘅嘢未一定咧適應社會生活，咁我覺得你又講得好啱。因為你讀書有時好叻咧，你出去社會做嘢，你唔識點樣咧，你又好似又會好失敗咁咯。但係香港就係咁噶啦，香港咧小朋友咧就係識讀書咯，唔識咧，即係唔識話點樣咧處理啊嗰啲情緒啊嗰啲，所以咧有啲小朋友就算好叻都好咧，成績唔好咧就跳落嚟咯。
好慘好喎！慘。因為父母要求太高啦。我以前有個客咧，佢個仔咧係好中意打足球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咧佢做後備啊嘛，佢老公就話：咁做後備唔好俾佢踢啦，係浪費時間啊咁。又唔係做正選。係咩？係啊。好慘啊！跟住咧，佢個仔仔其實讀書都已經好 OK，但係咧，即係退步咗兩三名咯。跟住佢老公咧就發晒脾氣，係咁鬧個小朋友咯。點解呢？如果你真嘅，如果你係真嘅父母，你睇你仔好中意踢波，好玩，就應該你覺得都好幸福。俾佢玩都冇所謂噶係嘛，啦。做唔到正選唔緊要㗎。好，可以接呢段。所以香港小朋友係好慘㗎。特別咧，屋企家庭咧 OK 嗰啲咧，好嚴格嘅。其實好多新聞咧，就小朋友咧就嘣跳落嚟。我以前有個客咧，佢老公個弟弟咧讀書好叻，好叻，好聰明，但係咧可能咧成績咧突然之間退步咗咧，咁跟住佢就自己咧好唔開心啊，跟住就開始有情緒病啦。過多幾年之後咧就跳咗落嚟。因為咧屋企人咧對佢期望太高啊。同埋佢冇朋友一齊傾冇呢啲啊。因為咧佢屋企人咧淨係得佢讀書最叻咯，跟住佢爸爸媽媽咧就對佢咧好有期望啊，好有期望之下咧，咁佢自己咧就係壓力太大啊，因為一成績差咗之後咧，其實可能父母咧就叫佢你努力啲啦，你知唔知？即係類似講呢啲説話咧，就令到佢個人咧好大壓力啊。咁跟住咧就自己控制唔到自己個情緒咯，就變咗有精神病啦。跟住咧睇精神科醫生咧都唔得啊。係咩？跟住咧過咗幾年咧，佢因為咧接受唔到自己嘅成績唔好啊。跟住咧過多幾年之後咧，佢又唔去睇醫生啦。佢又係成日同佢睇醫生咧，佢就走咯，中途走咗去咯。咁冇辦法啦。咁跟住咧有一日咧控制唔到情緒咧，冇人喺屋企嘅情況下咧，佢就自己跳樓走咗啦。因為嗰時候我個客咧翻去咧就好多警車啊、救護車喺度咧，佢個心入邊咧佢就諗係佢老公個細佬咯，就真係佢老公個細佬，就咁樣走咗啦，跳樓咯。好恐怖。所以我哋同小朋友講咧，唔讀書咧，即係好多家長咧就話你唔可以咁個態度，你要逼佢咯。但係而家啲小朋友咧心靈太脆弱啦。呢個都係啲人太中意錢，所以發生嘅，我覺得問題。同埋咧，即係因為咧家長同家長之間咧，譬
譬如咧，哇！我好有錢啊，或者咧我仔讀書好叻啊，咁有個比較咯，咁佢哋開始大家互相比較啊。即係譬如我同同學仔媽咪咧，你老公俾幾多錢你啊？我話你老公俾咁少錢你嘅咋？我老公俾好多錢我㗎。咁你可能自己唔開心，點解老公俾咁少錢我嘅咧？咁咯。咁我哋小朋友就你小朋友讀書咁差咁咯。好似我嗰時候，我同個家長媽咪傾偈啦，佢同我講話：你個女女讀書 O 唔 OK 啊？我一般唔得㗎喎，你個女讀書唔得㗎，你有冇俾佢補習啊？跟住話我個女讀書係點啊？我個女讀書好叻㗎。要識啲咩？識啲咩？哦。真係唔知即係利用自己仔女佢同其他人比較，真係。係啦，跟住嗰時候咧，佢講咁多嘢咧，其實我唔識得佢㗎。譬如我同佢喺度坐喺度，咁跟住咧我唔識得佢咧，佢同我傾偈啦。哇！你小朋友好叻喎，咁佢跟住咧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小朋友都唔中意讀書嘅。我話係啊，而家小朋友都唔中意讀書㗎。咁啊大家咁傾㗎嘛，唔中意讀書啊。跟住咧佢話：你小朋友成績點啊？我小朋友讀普通啦。有咩關係？跟住佢話，跟住咧。喂？喂？係啊。係。係，林姑娘。個嘢好唔工程啲。係。係啊，我未同校長講嘅，因為我要睇校長會唔會收阿妹先，因為可能嚟緊咧，可能我想阿妹咧去經我學校小學嘅。因為我唔知姑娘突然之間打電話嚟，因為我完全唔知，佢有同我講過嘅，係啊，因為我話我要考慮下先咁樣，因為我都會同阿校長傾下，睇下會唔會收阿妹啊個情況咯。明白。我都未，因為姑娘咧有一次問我，佢話你知唔知我打我哋學校？我話都好啊，因為我而家都考慮緊咧阿妹咧讀邊間小學，因為咧我都要睇阿妹嘅情況，因為我哋都問過醫生，咁醫生話其實阿妹嘅狀況咧都可以去翻主流學校嘅，咁我就喺度，因為其實我都有我擔心嘅情況，因為阿妹佢可以行得走得啦，但始終咧即係小朋友咧，我又驚呢啲人整親佢，但係妹嘅狀況咧又未去到去特殊學校咯，所以我就好矛盾啦。其實我同姑娘講話咧，其實我自己咧呢幾年咧，我真係唔知點啦，因為我都好擔心阿妹情況。佢去特殊咧，可能佢又未去到呢個程度，因為咧佢啲言語治療師啊，所有評估嗰啲都成日同佢做評估，都話佢唔適合咧去特殊學。你想去嘅話，都未一定俾佢入。但我都好坦白講，我話每個情況咧，去主流嘅話咧，其實我又好驚嘅，因為一科嗯嗯嗯係哦哦其實阿妹都可以行樓梯嘅，我可以同我嗯嗯係
係，嗯嗯嗯嗯，明白，嗯嗯嗯嗯嗯嗯，明白，嗯嗯，哦，我明白，係。其實家姐一年之後都畢業㗎啦，我哋都有考慮呢個問題。咁我想問咧，劉哥，你覺得邊個學校咧，如果主流咧，啱我妹多啲？如果以你嘅見識，嗯，哦，嗯，明白，嗯。其實係咪學校咧係唔係？即係劉姑娘我都坦白啲講啦。其實學校咧咪驚妹有事，所以都唔想收阿妹咧。唔係唔係唔係，其實唔緊要㗎，因為我以父母嘅角度咧，其實咧我係想學校坦白啲，因為我都明白咧，如果學校收咗我咧都有壓力嘅。咁如果學校咧真係如果即係假如我唔驚嘅情況下咧，我照入咧，即係打個比喻啦。如果學校都可以接受嘅話，我可以考慮。但係如果學校咧，哦我哋真係好驚負責任或者好驚阿妹有呢個情況嘅話咧，咁我唔介意嘅。即係如果學校唔想收阿妹，其實劉哥唔緊要㗎，你不如直接同我講，如果校長咧或者老師咧，即係對自己咁嘅小朋友咧係有壓力嘅話咧，其實我 OK 嘅，我明白嘅，我就唔會話夾硬話，因為曉欣咧喺呢間學校咧收佢嘅話咧，而夾硬咧而阿妹到呢間學校嘅話咧，咁我覺得 OK 嘅。